Section One 依家嘅話咧，就會同各位家長講解一下我哋 Gansto Abbey 成個課程嘅夏令營嘅內容啦，以及行程嘅安排同埋費用嘅預算嘅。咁 Section Two 咧 Topic B 嘅話咧，就會同家長可能係解答一下家長嘅疑問啦，有翻一個 Q&A 嘅 section 嘅。咁家長如果有問題嘅話咧，都歡迎喺評論區度留言俾我哋啦。咁就一陣間嘅話，我哋睇到啲問題就會喺我哋講解埋預算之後啦，咁就會係可以解答家長嘅問題噶啦。咁就事不宜遲，我哋就即刻開始啦。咁啱啱先都有自我介紹到啦，咁嘅話咧，咁就我就再簡單咁樣介紹一下我哋公司先啦，因為可能未必小朋友原本就係我哋嘅學生啦，有啲可能係原本就係喺我哋平台度學緊英文啊、葡文又或者西班牙文、普通話等等嘅學生嘅。咁我哋優一郡線上學院就係2018年成立嘅一個線上教育嘅機構啦。咁就除咗有專注喺語言上邊嘅學習之外啦，咁我哋同時之間亦都有提供呢一個國際夏令營嘅服務，以及係海外升學嘅服務嘅。咁就主要係英國同埋愛爾蘭為主啦。係啦，咁就以往嘅話，就我哋都有攞過唔少嘅獎項啦，咁同埋同時我哋都係倫敦聖三一嘅官方考試中心啦，以及係英國聖一文嘅獨家嘅招生機構啦。咁嘅話咧，就我哋公司就係澳門、香港同埋英國三地註冊並且運行緊嘅。咁就夏令營嘅話啦，除咗係澳門嘅同學仔之外啦，咁我哋會大概係帶一半澳門同學仔，一半香港同學仔去英國又或者愛爾蘭度參加夏令營嘅，係啦。咁嘅話咧，咁就係我係公司嘅聯合創辦人啦，以及我係澳門職業技能基準認可嘅研學旅遊指導師嚟嘅。咁就我哋就一共有講解會就一共有3間學校啦。今日就最後一間學校啦，就係 ICE 嘅 Gansto Abbey 啦，愛爾蘭嘅格倫斯塔爾修道院學校啦。咁嘅話就另外嘅話仲有 Mill Hill School 同埋呢一個嘅阿仙奴足球嘅一個體驗夏令營啦。咁但係呢兩個嘅話咧，就會係一個獨立出發嘅一個行程嚟嘅。如果想了解更加多另外嗰2間學校啦，Mill Hill School 同埋阿仙奴足球嗰個夏令營嘅話咧，咁都歡迎聯絡我哋攞翻份資料咯。係啦，咁嘅話就Gansto Abbey 啦，Gansto Abbey 學校咧就係我哋評為性價比之王啦，因為佢係2個星期啦，2週嘅夏令營啦，咁係一個愛爾蘭私立學校嘅一個寄宿嘅一個夏令營嘅體驗嚟嘅。係啦，咁就時間課程日期嘅話咧，就係7月19號至到8月2號。咁我哋會提前1日出發啦，因為都要飛成10幾個鐘頭過去嘅。係啦，咁就係7月18號出發啦，然之後8月2號回程，8月3號咧就會翻到嚟香港同埋澳門噶啦。咁價錢就係27,800蚊港幣嘅。咁就上一年嘅話啦，上一年嘅話見到圖片上面嘅相啦，我哋都有成差唔多接近30個學生去咗愛爾蘭Gansto Abbey呢一間學校度進行夏令營同埋體驗啦，咁 feedback 都好好嘅，同學仔都好開心嘅，係啦。咁就學校亦都係一個全球招生嘅一個夏令營嚟嘅，咁所以就唔驚去到就係淨係同呢一班同學仔玩嘅啫，佢哋會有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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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外國嘅同學仔同佢哋一齊上堂啦，同埋一齊活動嘅。咁就我哋專業隨行嘅話3間學校啦，就係 St Edmunds College and Prep School 啦，英國嘅。咁另外嘅話就係國王公學啦，The King's School Canterbury 啦，咁同埋呢一間 ICE 嘅 Gansto Abbey 嘅。咁嘅話咧，咁就會今日嘅話，我哋就先講一下學校啦，然後學校嘅位置啦、課程內容啦，以及係其他注意事項嘅。咁今年嘅話，Gansto Abbey 愛爾蘭嘅夏令營，咁個夏令營嘅帶隊老師我哋都已經定咗噶啦。咁就係一個帶隊經驗豐富噶啦，上一年都帶咗3個星期英國聖一文夏令營嘅 Stephanie 姐姐啦。咁就帶隊老師嘅話咧，會係破冰嘅活動啦，咁同埋係呢個營前嘅出發會議嘅時候，都會正式同我哋嘅同學仔去見面噶啦。咁到時就再介紹俾大家去認識啦。咁嘅話就我就先飛到去愛爾蘭嘅 Gansto Abbey 嗰度啦。咁因為今日都係主要係講 Gansto Abbey 嘅學校嘅。好。
咁就間 Strawberry 啦，格倫斯塔爾修道院學校啦，佢係一間位於愛爾蘭 Limerick 利物里克嘅一個私立兼寄宿嘅學校嚟嘅。咁就校園佔地面積啦，就超級大嘅，就係500英畝嘅，由公園啊、湖泊啊、林地啊，以及係歷史嘅莊園啦、城堡組成嘅一間學校嚟嘅。咁就500個英畝，大概係幾多個足球場咧？大概係400個足球場咁大嘅一間學校嚟嘅。咁就但係主要集中嘅咧都係背景睇到嘅嗰個區域嗰度啦。咁另外嘅話就行去呢一個戶外嘅體育中心嗰度啊，都係大概係喺學校嘅主嘅 Main Building 嘅大概5分鐘嘅路程左右咯。咁每一年咧ICE 啦，咁就係愛爾蘭嘅英語學院啦，咁都會係作為呢一個間 Strawberry 嘅獨家合作伙伴，幫佢營運呢一個夏令營嘅營地嘅。咁就營運咗幾多年咧？已經營運咗超過25年㗎啦。咁就有幾多個國家嘅學生會過嚟參加咧？上一年記錄嘅話就係45個啦，國家嘅同學仔嚟參加啦。學校對於每一個地區同埋每一個語種嘅同學仔都會有一個限額嘅要求啦。咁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限額嘅一個夏令營嚟嘅。咁就香港、澳門呢一邊嘅話啦，就佔整個講中文語系體系嘅限額大概係90%左右咯。係啦，咁去到嘅話咧，咁其實咧主要啦，上一年嘅話，實質上咧主要咧都係講中文嘅話啦，都係得我哋澳門同埋香港嘅同學仔過去啦，咁就約莫係30個人左右啦。咁其餘嗰100個人咧都係歐洲嗰邊嘅，係啦，咁就另外有啲可能係南美洲嗰邊都會去啦。咁學校嘅所有嘅校園設施啦，都係提供俾夏令營嘅學生去使用嘅。咁就見到呢一個就係間 Strawberry 嘅一個學校嘅一個航拍平面圖啦。咁就見到就嗰個學校嘅正門係一個歷史好悠久嘅城堡嚟㗎啦，係啦。咁另外嘅話就住宿啊同埋食堂啊都會係喺連接住城堡嘅咯，係啦。咁就尤其是係宿舍啦，宿舍嘅話我行過入去睇嘅，真係好似 Harry Potter 啲宿舍咁樣嘅，係啦。咁就另外嘅話就有花園啦，咁就室外嘅體育場啦，室內嘅運動場啦。咁就上堂嘅話咧，主要就喺新教學大樓嗰度進行嘅。咁新教學大樓嗰度有廿幾間課室啦。咁就本身間 Strawberry 嘅話，都係一間比較規模比較細少少嘅收生比較少嘅一間學校啦，唔係話規模比較細啦，佢個面積好大啦，係啦。咁就所以嘅話，本身就都係小班制嘅教學為主咯。咁就所以就依家主要嘅話都係喺新教學大樓嗰邊嘅課室去進行教學嘅。咁就夏令營都係一樣啦，都係新教學大樓嗰邊嘅。咁就連接住食堂啦，教學大樓嗰邊。咁平時上堂同埋食飯都好方便咯。一落嚟宿舍嘅話就可以行去食早餐啦。食完早餐之後咧就翻學啦。咁就翻學嘅話就 lunch 嘅話又翻返去食早餐啦。咁下午嘅活動嘅話咧就會係室外嘅運動場度進行啦，室內嘅運動場度進行啦，又或者係出去一個短途嘅一個旅行咁樣嘅。咁就2025年精彩嘅回顧啦，有超過30年嘅經驗嘅學校舉辦呢個夏令營嘅話，係啦，咁就見到同學仔去玩嘅一啲相啊，其實都係見到有好多外國人嘅面孔啦，因為基本上80%左右嘅同學仔咧都係呢一個歐洲嗰邊嘅學生嚟嘅。咁講下學校嘅位置啦，咁就學校嘅話，距離呢一個愛爾蘭嘅首都都柏林機場嘅話，大概係2個半鐘頭嘅，係啦。咁樣距離呢一個愛爾蘭嘅一個熱門嘅景點啦，哈利波特嘅其中之一個取景地啦，亦都係會去到嘅一個旅行嘅行程嘅話咧，莫克懸崖啦 Cliff of Moher 嘅話就係1個半鐘頭。咁另外嘅話，距離一個熱門嘅一個海灘嘅城市咧，叫做 Gorey 啦。過嚟嘅話咧，就會係都係1個半鐘頭嘅，咁所以嘅話就2日嘅全日旅行啦，咁都會係去到呢兩個非常之熱門嘅景點咯。咁就去到學校，去到機場嘅時候咧，學校就會有學校嘅老師啦，同埋有大巴啦，專門去機場接送嘅大巴啦，都會過嚟接我哋噶啦。咁就ICE 間 Strawberry 嘅話啦，夏令營招生嘅話咧，就係11歲至到去17歲嘅學生嘅。
咁兩個星期嘅計劃就係7月19號至到8月2號啦，咁會提前一日出發，結束之後咧就會係8月3號啦，就會係飛到翻嚟香港嘅。咁就學生咧係抵達呢一個愛爾蘭嘅時候啦，抵達學校嘅時候咧都會進行翻英文水平嘅測試嘅。咁嗰個英文水平嘅測試咧就會係由按照翻 CEFR 啦國際語言嘅框架嚟同小朋友去做測試啦。咁測試完之後咧，學校都會按翻同學仔嘅年齡、佢嘅大概嘅嗰個英文嘅程度啦，以及係國籍去分班嘅。咁分到去嗰一班咧，都多數啦，都係差唔多年紀啦，跟住唔同國籍啦，肯定係咁，同埋就係一樣程度咁樣去同一班嘅，係啦。咁就每班嘅人數上限15個人啦，平均嘅話就係8至10個人嘅小班制啦。咁以往如果有睇到我哋一啲資料啊，同埋一啲影片嘅話咧，愛爾蘭我哋上一年拍咗好多影片嘅，咁就上堂啊、活動啊、旅行啊，我哋都有影片。見到影片入邊咧，咁其實就大家各位家長都可以一目了然啦。咁就真係有好多外國嘅同學仔同我哋嘅同學仔去做交流嘅咯。咁就間 Story 夏令營嘅課程啦，咁樣就會係。結束之後啦，都會收到一份證書同埋一個成績表、個人報告嘅，咁就俾同學仔拎翻去當係一份手信咁樣啦。咁就另外啦，咁就成個夏令營咧都係歐洲共同語言框架嘅目標去設定嘅啦。咁都會學校都會定時去assess 一下、評估一下小朋友喺學習嘅途中佢有冇進步嘅。咁如果有進步嘅話咧，佢可以調去更加高階嘅嗰一班嗰度啦，又或者係佢完全適應唔到呢一個 level 喎，咁可能就會稍作調整，去到可能係比較基礎嘅嗰一班嗰度噶啦，係啦。咁就仲有啲乜嘢咧？咁就上堂啦，課程嘅內容嘅話咧，其實都一啲都唔沉悶嘅，唔係普通咁樣去坐喺度聽老師講嘢啦，好似我哋平時上英文堂咁樣嘅，咁都係要好互動咯，係啦，課堂嘅成個氣氛都係好互動嘅，咁會以一個可能係小組討論啦，跟住做 PowerPoint 啊，然後可能係有一啲唔同嘅學科啊，數學啊、地理啊，生物啊、化學啊、science 啊呢啲實驗嚟引導同學仔去學多啲唔同範圍嘅英文咁樣咯。咁亦都係以講為主啦，咁就可以增強翻小朋友嘅同學仔嘅嗰個英文嘅溝通嘅能力嘅。係啦，依家就講下Gansoabi 嘅成個課程嘅時間表啦。咁課程嘅時間表嘅話，星期一至到星期五嘅朝頭早8點45分開始至到12點咧，咁就會係英文嘅課程嚟。咁大概幾點鐘起身咧？大概就係7點半左右咧，老師就會 morning call 各位同學仔啦，咁就會直接入房叫噶啦，係啦。咁就每一層嘅宿舍嘅話，都會有24小時嘅社監去叫做照顧同學仔啦。係啦，咁就每個星期嘅話咧，就15個鐘頭嘅英文嘅提升課程啦。星期一至到星期五，咁就中午食咗飯之後啦，12點至到1點食完飯之後，做啲乜嘢嘢咧？咁就大概一個星期啦，除咗係全日旅行嗰一日啦，都會有2-3日左右咧，會係出去周邊嘅城市觀光啦，尤其是係 Limerick 嘅城市啦。咁 Limerick 附近咧都有好多城堡嘅，因為愛爾蘭係一個好具歷史嘅一個國家嚟噶嘛，咁有好多城堡去俾佢哋參觀啦，咁亦都有城市觀光啦、購物啦咁樣啦。咁就水上樂園啦，咁就另外嘅話就學校舉行嘅一個團體嘅活動 Sport Day 啦，咁保齡球啊、尋寶遊戲咁樣咯，係啦。咁就一直至到去晏晝嘅5點鐘左右啦，咁就會係可以俾佢哋翻去學校度宿舍度休息一下啦，又或者自由活動一下咧。之後6點鐘咧就會係食晚餐噶啦。咁食完晚餐之後咧，7點鐘咧又會開始晚間嘅活動啦。咁晚間嘅活動嘅話，學校就會安排呢一個14個鐘頭啦，每個星期嘅多元文化嘅課程啦。咁就同埋活動啦，去俾同學仔去參加嘅。咁就如呢一個安排嘅話咧，暫時嘅話就係個參考啦。咁大概嘅安排咧都係差唔多噶啦，會去學下愛爾蘭嘅 Irish dancing 啦、舞蹈啦，跟住才藝表演啦，會有 talent show 啦。另外嘅話就音樂嘅工作坊啦、藝術與手作啊呢一啲啦。咁就有 quiz night 啦，有主題嘅 disco party 啦。咁另外嘅話都會有 movie night 嘅，一齊睇下戲咁樣啦。咁夜晚黑嘅活動就會主要係以一個團體活動啦為主啦，社交活動為主啦，以及係休閒嘅活動嘅，係啦。咁就星期六嘅話咧，就係全日旅行啦。全日旅行嘅時候咧，中午咧
學校就會安排埋呢一個午餐俾同學仔噶啦。咁多數都係由學校去整嘅一啲三文治啊、水啊、飲品啊、水果啊咁樣俾佢哋帶出去野餐咯，係啦。咁夜晚黑咧就會翻到學校去進行呢一個晚餐嘅。咁星期日嘅話咧就會喺學校度有自由活動啦。咁另外都有學校都會 organize 一啲活動去俾同學仔去參加嘅。咁主要咧就係放鬆relax 嘅一日啦。係啦，咁夜晚黑咧就會有翻團體活動嘅安排嘅。咁就宿舍嘅話就24小時啦，小朋友同學仔就無論係夜晚黑覺得好唔舒服嘅話咧，咁都可以去揾宿舍社監嘅。咁至於我哋嘅帶隊老師咧，咁平時嘅話就因為夜晚黑佢哋唔可以係入同學仔嘅宿舍啦，我哋係分開宿舍嘅話啦，我哋係分開宿舍啦，咁所以夜晚黑如果同學仔係有啲乜嘢嘅話咧，都要揾翻係學校嘅老師嘅，因為去到愛爾蘭嘅話就會由學校嘅老師主要係負責照顧同學仔嘅。咁我哋就會係每一日都喺學校度會 support 翻同學仔嘅需要啦，咁以及係幫佢哋影下相咁樣嘅，係啦。咁就間 Story 啦，間 Story 嘅話去嘅旅行目的地啦，咁就會有水上樂園啦、Keep of Moa 啦、本拉提城堡啊，跟住呢一個歷史之旅啦，以及係呢一個購物 Galway 咁樣啦。咁就見到嘅話，呢個都係一個都係參考嘅時間表啦，2個星期嘅，係啦。好，咁樣全日旅行嘅目的地啦，會以教學同埋研習為主啦，都會有觀光嘅成分嘅。咁就每個星期係一次全日嘅校外旅行啦，全體嘅學生咧都要參加嘅，係啦。咁另外嘅話咧，當地短途旅行啦，就係下午嘅時候進行啦。咁就會有一啲水上樂園啊、城堡觀光啊、購物之旅啊呢一啲城市觀光啊呢一啲活動咯。咁就會係上完堂之後，跟住晏晝嘅時候進行嘅，咁就大概係每個星期就係2至3次左右啦。咁就每個星期嘅話，英文堂嘅時間啦，就一共係15個鐘頭嘅。咁另外嘅話就間 Story 愛爾蘭ICE 嘅話都好有心啦，咁樣就呢個係比較少見一啲㗎，係一個喺愛爾蘭或者英國嘅夏令營，佢哋係會請翻一啲愛爾蘭當地嘅學生啦，呢間學校嘅學生啦，翻嚟學校嗰度同翻我哋夏令營嘅學生去做交流咯。咁係真係俾佢哋體驗一下同愛爾蘭嘅差唔多年紀嘅青少年相處啊交流嘅一個體驗咁樣咯，係啦。咁就每個夜晚黑啦，都會有娛樂同埋放鬆嘅活動啦，跳舞啊、瑜伽、藝術啊、音樂、攝影等等嘅活動嘅。咁就宿舍嘅話啦，宿舍嘅話咧，咁就會係2個人至到8個人一間房啦。咁其實可以睇翻我哋嘅影片，真係呢一個如果要睇翻宿舍到底係嗰個格局係點樣啦。咁就未必一定係話8張床攤晒喺度咁多嘅，係啦。咁通常8個人一間房咧，間房咧都係會有分唔同嘅 section 嘅，可能每一個 section 嘅話就放可能係2、3張床左右嘅啫。咁所以就同學仔嘅話，每個人嘅話都有翻自己嘅私人空間咯，係啦。咁就張床嘅側邊嘅話，都會有翻自己擺放行李啊，同埋擺放個人物品嘅地方嘅，係啦。咁如果話同學仔冇乜嘢特別嘅要求嘅話咧，咁就學校嘅話咧，分房嘅時候啦，當然男女生宿舍係完全係分開嘅啦，都唔可以互相進入大家嘅宿舍啦。咁另外嘅話咧，就學校嗰個分房嘅設定咧，就會係唔同國籍嘅同學仔差唔多年齡同一間房嘅。咁如果話冇特別要求，我一定要同某某某一齊住嘅話咧，咁就學校就會係撈埋唔同國籍嘅同學仔同一間房噶啦。咁如果係你有朋友都一齊去嘅話，你哋上同一間房嘅話咧，咁當然可以報名嘅時候同我哋講啦。咁學校都會盡量安排翻你哋同一間房嘅。咁宿舍大樓啦，設有24小時嘅監控系統啦。咁同埋24小時嘅一個house parent 當值啦。咁所以嘅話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安全嘅一個居住嘅環境啦。而且學校嘅話咧，係一個私人嘅土地嚟嘅，咁就外來人士咧唔可以進入嘅，甚至乎係爸爸媽媽如果要入學校探同學仔嘅話，都要預先登記咯。我揾翻佢哋環境咧都會係因為我問安全保險㗎啦。公司，我都要用全名問佢嘛。
咁係就至於啱啱先講嘅嗰個時間表啦，咁同學仔可唔可以上下堂？佢唔突然之間走咗去唔上堂啊？你有寫，係唔得嘅，因為你有每一個冇放嗰堂咧都會剔名，啲細路？你每一個活有你就動咧都會剔名嘅，俾晒，都需要全晒名。打卡嘅。冇啊，就自己而且咧，揾翻，我有佢佢哋全部而且同學仔咧去呢一個即使係活動嘅時候啦，尤其是係等一陣嚇，尤其是係課活動啦，咁即使係課活動嘅時候咧，都會剔名，所以就唔會係有一個可以翻宿舍嘅一個情況咯。咁仲有宿舍都會鎖門嘅，係啦。咁就每一日食啲乜嘢嘢咧？每一日咧就早午晚三餐學校都會提供晒㗎啦。咁就飲品啊、茶水啊、果汁啊呢一啲都會提供啦。咁就主食嘅話就會分呢一個素食同埋肉食嘅主食啦。咁嘅話都會係以西餐為主嘅，係啦，會有意粉啦，然之後雞肉啊，跟住呢一個薯仔啊呢啲啦。咁另外嘅話咧，咁另外嘅話都會提供埋甜品嘅，尤其是係午餐同埋晚餐嘅時候會有甜品啦。咁會以係一個半自助嘅形式去進行呢一個佢哋嘅午餐、早午晚三餐啦。咁除咗主食有廚師幫你畢之外啦，咁另外如果係沙律啊、湯啊呢一啲嘅話咧，甜品呢一啲都係佢想小朋友想同學仔想食幾多嘅話，就自己去拎就 OK 噶啦。咁就另外有冇熱水啦？我哋就亞洲人嘅體格就好需要飲熱水嘅，咁所以咧，咁學校咧都會有翻熱水機去提供翻喺呢一個食堂嗰度俾同學仔去裝熱水嘅。好，咁就間 Story 啦，間 Story 嘅話咧，咁就預計費用啦，就會係學費、旅行、食宿連埋我哋大隊老師嘅話就係27,800蚊港幣嘅2個星期嘅費用啦。咁就來回機票、旅遊保險啦。咁另外嘅話，澳門同學仔就需要港珠澳大橋來回費用啦。咁另外嘅話就零用錢啦，零用錢我哋建議就係300個 Euro 左右啦，就睇下家長同埋同學仔嘅嗰個預算啦，睇下你哋要買幾多嘢啦。咁呢一個就唔設上限嘅零用錢係啦。咁就但係需要自己保管好零用錢咯，因為學校嘅話都會係要求翻同學仔自己保管零用錢嘅。咁去到學校嘅時候，我哋都會收翻晒同學仔嘅 passport，由我哋幫佢保管噶啦，係啦。咁就呢一個成個費用嘅總預算嘅話啦，咁我哋會預翻3萬9啦，至到4萬嘅左右嘅費用啦。咁呢一個係以港幣去結算嘅。好，咁就啱啱先都有講啦，預計嘅出發日期會係入營之前嘅前一日啦，咁就會係呢一個7月18號嘅，係啦。咁就費用已經包晒機場嘅來回接送啦、住宿啦、用餐啦、洗衣服務啦，每個星期係洗一次衫嘅，係啦。咁我哋會建議咧，就同學仔需要帶8至10日嘅衫，最好就帶10日嘅衫過去啦，因為有得走盞啦。佢都唔係洗完當日即刻就俾翻我哋嘅，咁大概係隔1-2日左右先至俾翻我哋嘅。咁就洗衣嘅話咧，又會由學校提供呢一個服務啦。咁就會派一啲洗衫籃俾我哋每一個同學仔啦。咁我哋可以將我哋嘅污糟衫擺晒落去，跟住就會有保姆拎去幫同學仔去洗噶啦。咁洗完之後咧都會接翻好嘅。咁同學仔就拎翻自己嘅洗衫籃，入房度放翻我啲衫就 OK 噶啦。咁就包埋呢個洗衣啦。咁另外嘅話，學費啊、課堂資源啊，以及係所有旅行嘅活動嘅門票都已經包晒㗎啦。係啦，咁嘅話就衫嘅話嗰度啦，咁就會係主要係帶一啲春夏裝嘅衫啦。薄薄嘅長袖衫啊，薄薄嘅長褲啊，又或者係短袖衫啊，加多一條長褲啊，又或者係好怕熱嗰啲咧，就短袖衫加短褲啦。咁去到愛爾蘭嘅話，個氣温嘅話大概就會係15度至到去最熱就20零度左右啦。咁嘅話咧，出去呢一個莫哈懸崖嘅話，會比較大風少少。咁最好就帶一件風褸啦，又或者帶一件厚少少嘅外套咯。咁另外嘅話，平日嘅話咧，去到夜晚黑或者係朝頭早嘅時候都會有少少涼嘅。咁所以就最好就帶定1-2件薄嘅外套過去咯。係啦。咁短袖衫啊，同埋薄嘅長褲又或者短褲嘅話咧，就需要帶多幾件嘅，因為平時活動啊運動嘅話都會出汗啦，咁就帶多幾件會比較好咯。好，咁就愛爾蘭夏令營嘅報名流程啦。咁留位費嘅話就係1萬蚊嘅留位費啦。
咁另外嘅話都要提交埋學生嘅資料嘅，咁同學校提交咗申請表確認咗留位之後咧，就可以買機票噶啦。咁到時嘅話，我哋都會 send 翻個航班編號啦，俾家長去買機票嘅，又或者我哋旅行社去買機票嘅，係啦。咁就我哋建議嘅話，都係跟翻航班編號 online 買就 OK 噶啦。咁就會係攞到個價格都會比較相對嚟講比較平啲嘅，係啦。咁嘅話咧，機票嗰度嘅話買嘅時候啦，都可以影一影俾我哋睇，等我哋幫手對一對資料先至確認去買機票嘅。咁其餘嘅一個課程嘅一個餘額嘅話咧，咁就嗰個尾數嘅話咧，咁都會係喺大概係5月尾6月頭嘅時候，會係向各位家長去收取翻嘅。咁就喺出發之前就會係需要收取噶啦。咁另外嘅話啦，咁我哋嘅出發前營前講座嘅話咧，咁通常7月19號出發啦，咁我哋會大概係6月尾嘅話咧，就會有營前出發嘅講座噶啦。咁營前出發嘅講座啦，除咗係有介紹翻我哋嘅帶隊老師啦，由帶隊老師去同同學仔去做少少破冰之外啦，咁另外嘅話都會有翻一個安全嘅講座啦，以及係成個行程嘅內容啦，會係同翻同學仔去溝通翻嘅，同埋家長去溝通翻咁樣咯。係啦，咁就家長或者同學仔啦，會唔會有啲乜嘢問題想問我？咁依家都可以喺留言區度打出嚟噶啦。我哋就約莫仲有5分鐘左右啦，就會係放一放 break 嘅。外套要幾厚？外套嘅話就薄嘅羽絨都 OK 嘅，係啦，又或者係呢一啲爪絨嘅質地嘅外套咯。如果厚少少嘅話，見唔見到啊？依家拎緊嘅呢一件白色嘅外套，係啦。咁如果係話薄外套嘅話咧，就係我身上邊穿緊嘅一啲好薄嘅一啲棉質嘅外套，咁樣就 OK 噶啦。生病或者受傷如何處理？學校嘅話，佢會有翻醫療室嘅。咁一般嘅藥物啦，屙嘔、肚痛啊、發燒、感冒啊呢一啲嘅話咧，都唔需要帶過去噶啦。但係你想帶啲平安藥過去嘅話咧，學校都 OK 都俾嘅。咁就會係由醫療室嘅護士啦，去提供翻一個叫做幫小朋友做翻個初步診斷，同埋係藥物嘅話，都需要由護士去俾小朋友去服用嘅。無論係屙嘔、肚痛或者發燒、感冒啦。咁如果話受傷嘅話咧，就睇下受傷嗰個程度咯。普通擦損嘅話咧，學校醫療室嘅話咧都可以處理到噶啦。咁如果話係真係好嚴重嘅話，學校就會直接帶佢出去醫院度睇醫生咯。咁就另外嘅話啦，咁就都需要幫小朋友去買翻個旅遊保險嘅。會唔會成日都落雨？愛爾蘭嘅夏天嘅話就唔會成日都落雨咯，冬天嘅話就會啦。咁而且係嗰個日照時間係非常之好嘅。朝頭早大概係6點鐘就天就已經光晒噶啦，咁一直至到去夜晚黑9點半先開始天黑嘅，咁所以就同學仔咧喺佢哋起身嘅時候啦，咁就已經係天光噶啦，一直至到去佢哋活動結束嘅時候9點半咧先開始天黑嘅，咁就9點半返到宿舍嘅時候啦，就可以沖涼瞓覺啦，大概係10點鐘左右咧就會係要熄晒燈瞓覺噶啦，咁就老師啦、學校嘅宿舍社監啦都會係看住小朋友嘅，都係睇住佢哋有冇熄燈瞓覺啦，都會巡房嘅。學校會保管手機嗎？學校咧就唔會保管手機嘅，因為手機啦，咁就帶上堂嘅時候啦，同埋做活動嘅時候都唔可以攞部手機出嚟玩啦。咁點解學校唔保管手機咧？係因為手機啦，除咗係小朋友佢可能會玩之外啦，手機同時之間咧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通訊同埋一個定位嘅設備嚟嘅。咁就學校就以防萬一啦，小朋友可能喺學校度走失咗都好啦，咁都可以係透過手機可能去揾翻佢啦。咁以及係出去旅行嘅時候啦，咁手機咧係可以做定位嘅。咁就有自由活動嘅時間嘅時候咧，咁老師都會同小朋友喺手機度 set 翻個定位嘅。咁就一般嚟講啦，如果係話年紀細嘅小朋友咧，咁佢就相對嚟講唔會有咁多自由活動時間啦，可能係去到一啲好封閉嘅環境啦。佢先至會係有可能30分鐘去某一間鋪頭度買下嘢咁樣咯。咁就大少少嘅同學仔啦，可能係14、15歲左右嘅同學仔啦。咁就大概都會有可能係1個鐘頭嘅自由活動時間啊，俾佢哋買下嘢啊，或者食下嘢咁樣嘅。咁但係自由活動嘅時間咧，佢哋都需要 pair up 埋另外佢哋可能同其他朋友仔一齊
行動嘅，咁就唔可以單獨行動嘅，一定要有一個另外一個同學仔啦，甚至乎係兩三個同學仔一齊結伴同行嘅，咁都需要定時去 send 翻一張相，send 翻一張自拍嘅相俾呢一個老師去報平安嘅。證書係由學校出嘅，冇錯，會有證書嘅。小朋友嘅電話卡係要買當地嘅電話卡，我哋一般就建議買一張三。咁啱啱先有家長問到呢一個電話卡嘅問題嘅，見到咁就答到一半嘅時候就俾Zoom 就 cut 咗個 meeting 啦。咁就電話卡嘅話咧係需要提前去幫同學仔去購買噶啦。咁我哋都會有建議嘅電話卡去俾翻家長去購買嘅，係啦。咁就一般嚟講啦，一般嚟講就3UK 嘅電話卡會比較好啦，因為佢無論係轉機嘅時候啦，又或者係去到香港咧，咁佢都可以即刻用到嗰啲 data 噶啦。咁就去到愛爾蘭亦都可以用嗰張電話卡啦。咁嘅話就到時報咗名之後啦，咁就我哋都會係 send 翻一啲購買電話卡嘅一啲指南或者建議去俾翻同學仔嘅。咁亦都會有行李物品清單啦。咁行李物品清單嘅話咧，就放翻同學仔去執行李嘅。咁就如果係以往嘅話，就身邊有朋友仔啊，又或者係有屋企人啊嘅親戚啊朋友啊參加過我哋嘅夏令營嘅話咧，咁都知道我哋喺出發之前啦，營前出發會嘅時候啦，都會有翻份紀念品去送翻俾同學仔啦。咁就紀念品都會包括翻一 set 嘅執行李行李袋去俾小朋友去學下自己去執行李嘅。